喺百幾年前，戴德生嚟到中國，佢將福音帶俾華人。喺當時咧，佢係願意嚟到去付出好多，嚟到向華人嚟到傳講呢個福音。當時咧有一次，佢係坐船去到寧波。當時咧喺船上，佢認識一個中國人，嗰個中國人咧叫做 Peter。咁呢個 Peter 咧，因為佢曾經係去過英國，所以有一個 Peter 嘅英文名。而當時咧，戴德生同佢嚟到講福音，嚟到話俾佢聽福音，同埋講到佢咧係喺寧波裏邊咧會係辦呢一個嘅聚會。咁當時呢個 Peter 話好啦，咁我去到呢個寧波嘅時候就參加你嘅聚會啦。咁後來咧船咧就嚟係到呢個寧波嘅時候咧，戴德生就落咗去船艙嗰度咧嚟去執拾佢嘅行李。當時咧佢一路執拾嘅行李嘅過程裏邊嘅時候咧，就聽到上邊有一個好大嘅嗰啲人聲。原來佢聽到咧啲人咧喺度嗌，然後佢即刻走上去嗰甲板嗰度睇下到底發生咩事。原來咧啲人喺度嗌話有人跌咗落水啊，有人跌咗落水啊！當時呢個戴德生咧佢周圍去望，佢見唔到 Peter， 佢知道 Peter 係跌咗落水嘅。當時佢心咧係好想去救呢個 Peter， 但係佢只係見到咧嗰啲波濤洶湧，佢唔能夠咧係落到水嗰度咧嚟到救佢嘅。所以後來咧，佢就想辦法嚟到去救呢個 Peter。當時佢見到咧迎面有一啲嘅漁船係嚟緊，啲漁船咧佢係出海打魚嘅。當時呢個戴德生咧入佢哋過嚟，快啲嚟啊，過嚟啊咁。但係啲漁船咧係耍手擰頭，佢話我哋要打工啊，我哋要開工，要去打魚啊咁。但係啲人咧一路咁去嗌嚟啦，過嚟啦咁啊，有個人跌咗落水啊咁。但係啲人咧仍然係諗住佢哋要去工作，所以咧唔想使架船過嚟噶。但係當時戴德生話俾佢聽：你過嚟啦，我俾錢你啊咁樣。當時啲人咧諗到有錢嘅時候咧，就諗到啦，我哋去打工去打魚都無非就係為咗錢啫咁。所以喺嗰個情況裏邊，佢就問啦：有幾多錢啊咁？戴德生當時咧佢冇幾多錢啊，佢只係話：你過嚟啦，我俾晒我啲錢你啦咁。但係當時啲人嘅反應就係話：你身上有幾多錢啊？戴德生攞個錢出嚟數下，得14蚊。佢話俾你聽有14蚊啊咁。但係啲人話咧14蚊唔得啊咁。可能佢哋係仲係想啲人咧去籌多啲錢嚟去俾佢哋，佢然後先過嚟救人。但係喺嗰個一路咁係猶豫，到最後嘅時候咧，14蚊佢哋都殺啦，都使架船過嚟啦。當架船咧係駛到埋嚟嘅時候，佢一落去。一網咧就網咗 Peter 上嚟，但係因為呢個時間太長啦，網咗上嚟嘅 Peter 咧救唔翻。當時啲人好失望，點解我哋會為着錢嘅緣故唔去救人呢？其實人嘅生命就似乎咧係在等候住呢個福音。當我哋自己願意嚟到去幫助，嚟到去做出呢個嘅解釋呢一個福音，將呢個福音話俾佢哋聽嘅時候咧，佢就可以有呢個機會去得到呢一個嘅永遠嘅生命。各位朋友，好多時咧，我哋所諗嘅可能係諗住我哋要去工作啊，我哋要去開工啊，我哋冇時間啊咁。但係其實當我哋願意嚟去做嘅時候，其實我係大把機會，我哋見到個需要係非常之大。當我哋願意嚟去做嘅時候，我哋就知道咧，有人係可以係得着呢個福音。所以朋友，假如你願意有更多人要得着呢個福音嘅時候，你應該考慮用你嘅生命嚟到去付出，嚟到去將呢個福音嚟去話俾佢哋聽，以致佢哋同樣嘅都可以得着呢一個嘅生命。